大選之後，學院就資助一批學生採訪北京奧運嘅籌備工作，等佢哋體會國際間傳媒資訊管理嘅實況。咁啊，我哋今日係雖然係個入學講座啦，但係我哋咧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哋新聞與傳播學院咧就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去表達我哋對社會嘅睇法，表達對一個文化議題嘅睇法。我有揾到兩句説話咧，同大家分享下。佢話咧 ，Generally speaking, the best people nowadays go into journalism, the second best into business, the rubbish into politics. 仲有 and the shits into law. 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請到陳家明幫我哋做一個棟篤笑嘅。有一個同學，佢 GPA 攞到3.9分，然後佢考 AAO 政務官考唔入啦。好恐怖啦！呢段已經，你明唔明啊？有最恐怖嘅話，中大係一個國際嘅校園嚇，好 global、international、transactional 嚇，總之咩都話俾你聽，好豪，咩都係製造啊，祖國個祖。我有一句金句嘅，面對住任何嘅普通話同學咧，都係可以應用到嘅。有人走埋嚟同你講，你是新的同學嗎？當時我話，可能嗎？最後有一個重要嘅環節咧，就係咧，我哋請阿黃照達出嚟先。嗰啲創作咧都係同即係喺報紙裏邊出版啦，同埋即係亦都好多同好多嘅編輯啊一齊合作。我對於記者啦或者即係新聞都有啲好格外好感，咪用翻呢啲 term 就係。OK， 預備，格外漫遊子彈，預備揭幕1，哎呀，2、3。好想入啊！係啊，好有興趣，因為好大自由度同埋好好玩啊啲科。